筆跡報紙啊，係筆跡報紙啊，做咩？筆跡報紙真係好香㗎呢個。係 Lino 係啊，呢度嗰只咯咁即係佢酸味會正出。 ，Columbia。借你斷方嚟用啊！你講啊，我哋講咗咁多嘢。冇問題啊！你可以滅聲加音樂。係啊，係啊，我唔需要出聲。係啊，得。淨係影住個樣得㗎啦，唔使出聲㗎。幾多刀啊？我哋諗住不嬲都係3刀㗎啦。 3刀啊！好大壓力，唔衰得，我係唔好講嗰啲。唔係啊，筆跡簿啊嘛。係啊，而家咪借嗰隻手用下咯。係咪影埋個樣啊？佢嘅意思係啊。大鑊咯，轉頭唔係 OK 㗎，OK 㗎，冇乜所謂嘅，係個個仔嚟揾你挑你機啊，唔係挑我機啊嘛，係嘛？你講 Peter 嗰啲係咪？係啊。呢個美食專家咩？呢個咖啡美食專家 Peter 啊嘛。點解啊？呢個你開呢個毛有咩用？你有冇啊？呢張筆跡報紙啊，筆跡報紙話流速好快，佢係直落嘅。 92度，1比幾多咧做緊？佢不嬲都俾16㗎啦，我哋個基礎。你搞咗兩嘢喎！你今次。呢個豆嘅 tasting note 細，好好 Candy Crush。應該寫下荔枝桃、水蜜桃，應該酸味有芒果仲出啲㗎，有因為用呢隻紙咧，你記唔記得啊？過濾少啲嘢嘛，酸味好 raw，佢出嚟係自己隻豆都係酸味。係好 raw 啊出嚟。我覺得佢係過濾少咗啲。但而家係幾多分鐘啊？已經去到2分。但係呢個20克喎，20克係2分㗎，記唔記得？有15克1分5，1分40幾1分。因為佢粉多咗。我覺得未到2分半已經流晒。但佢都唔係好快，所以講如果係咁。20克係慢啲㗎，我14、15克。語音。易飲。